蘭姐咧係一位咧好有信仰嘅，佢係一位基督徒。佢終身咧好多嘢咧，佢冇刻意去計劃或者 plan 嘅，但係咧亦都睇到上帝嘅恩典，一步一步帶領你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咧點解你同蘭姐咧就係咧好特別嘅？蘭姐就係咧係喺夏威夷第一間港式茶餐廳個老闆娘。好啦，咁啊講下咯喎。聽講咧，你係完全冇做過飲食業嘅，咁你嚟到係咪啊？冇，完全冇經驗，又冇生意經驗，一啲經驗都冇。咁點解你會搞飲食嘅咧？冇我，因為嚟到翠打做工又唔得，咁又要理細蚊仔啊嘛。咁做工人哋唔可以話你請唔翻工啊唔翻工，咁你即係唔方便咯。咁啊，如果做生意你自己做老闆嘅話咧，就可以嘅時間 flexible 啲咯。係。咁樣，咁我哋有個好好個哥哥嘛。最緊要就係嗰陣時，我個細佬都喺夏威夷讀大學嘅。啱啱大學畢業，但係佢又唔想翻香港。咁點樣好咧？咁樣。咁啊，哥哥知道咗我哋嘅心意。咁因為知道佢喺夏威夷，所以我先敢嚟夏威夷咯。係，即係嚟到當時一個人，仲要帶住啲細蚊仔嚟到，但我就冇諗過，完全冇諗過點樣處理，就係好衝動咁就嚟咗啦。係啦，因為就係有細佬喺度。係，因為有細佬喺度。係啦，咁先會嚟。咁嚟到之後，有哥哥個幫忙。咁我知道打工係唔得嘅，你唔可以分分鐘成日話顧仔女又唔得，咁又唔得，人哋唔得咁樣。即係唔可以成日請假咯。唔可以咁成日就你咁啊。係。咁我哥哥幫我哋做，俾錢我做咗生意之後，就開始啦。咁我可以隨時叫啲伙計看住，我就可以行得開嘛。係，見下即係帶下接送下放學啊，咁行開下都得啊，咁樣咯。方便。咁另外咧，我知道咧就好好生意喎，最奇怪係咪啊？冇經驗都。係啊，我哋一啲經驗都冇嘅，我從來未做過生意，但係神個保守咯，我覺得係。冇理由啲生意好到咁樣。好到點？你快啲講嚟聽，我聽過㗎啦。不過你講俾啲觀眾聽下。因為咧。咁啊，可能第一間我喺夏威夷第一間個 Hong Kong style 嘅中菜，咁樣我啲師傅就全部都係香港嚟嘅，咁所以呢啲嘢係炒得唔錯，而且我哋個 menu 即係未有人有過啲咁嘅菜嘅喺夏威夷。港式啊，港式嘅嗰陣時，而家好出名嗰幾間點心鋪都未開啊，未係啦。嗰陣時係19幾多年啊？你開鋪？1975年。1975年，而家2025年，即係幾多年前啊？50年前啦，係第一間華人港式嘅茶餐廳，仲要係排晒隊喎。你又好優惠啲學生喎，聽講。係啊，咁嗰陣時。好多學生嚟讀書嘅，咁離開父母，度度都有喺香港係有，溫哥華有，度度都有嚟嘅。咁但係呢，因為我個仔即係啲唔係嗰陣時，我細蚊仔都喺度讀書之後，照顧學生嘅時候就遲少少嘅時候，後期先至照顧學生，後1-2年先。但係嗰啲學生嚟到咧讀書咧，因為人生路不熟，又離開父母，咁我就覺得我哋係一個基督徒，應該係去幫人，而且我又第一件事就想帶佢哋去教會，咁樣咧怕佢哋唔使佢哋唔使學壞，呢個好緊要啊！咁樣咧我就所以每一個學生嚟咧，我就同佢講好，我話我會幫你揾地方啊、租屋啊、揾家私，幫你安置。咁但係咧，我話你星期日就一定要返教會咁樣。咁佢哋個個都好聽話嘅。咁啊個個嚟到教會又多朋友。嗰陣時開始唔係好多人㗎咋。咁啊10幾20人咁㗎咋。
好，咁我哋就繼續啦。古時嘅即係古時婚姻，阿父母安排嘅。係啊，咁樣咧，佢就好唔好脾氣嘅。咁啊，成日啲細蚊仔俾佢夾手指啊，喺啲門咁擠佢啲手指咁夾嗰啲咧，咁又罰佢哋啊咁樣。係啊。哦，哇！啲咧就雞毛掃打得好犀利嘅，打。咁佢哋一見佢翻嚟就入晒出，匿落個床下底唔敢出嚟。匿落個床下底，即係驚爸爸。驚梗係啦，驚俾人打。驚！哇！即係如果今日現代嚟講咧，係即係唔得㗎。唔得啊！係啊，呢啲係暴力啊！嗬。係暴力啊！係啊，咁當時有冇人幫你啊？冇，佢好唔好脾氣啊！咁咧就，哎呀！我見到啲細蚊仔，我唔想啲細蚊仔咁生活咯。明白，哦。即係佢哋怕到咧，咁食樣樣個個都黐實我，即係樣樣即係黐到我實。掹住你，匿喺你後邊。一係就匿落床下底。哎呀！我唔想我啲細蚊仔，即係我覺得成日咁生活，嗱你好難避免啊呢啲嘢。咁我諗住，唉，知道我細佬響夏威夷，咁我就搬咗去媽咪度先，爸爸阿媽嗰度先。咁我話：哎呀，我唔想喺度咁生活。咁你話咧，你就即係屋企有啲咁嘅事情啦，婚姻咁就搬翻去父母嗰度，跟住點啊？同爸爸媽媽講。咁即係我啲手都唔喐得，佢打到。哇！係啊，唔喐得㗎。打到你唔傷咗㗎喎，其實係。係啊，傷晒㗎，我唔喐啊。哇！咁你父母會唔會有冇？咁我就同爸爸媽媽講，我話：哎呀，我即係話我唔想啊嗰個環境。嗰陣時唔係咁識話離，即係冇咁興話離婚嗰啲咁。係，我諗你嗰陣時都唔識啊。唔識提係唔識。即係都冇諗過要離婚，總之就要走啦。係啊，總之就帶啲仔保護啲仔女啊嘛。好笑啊你！咁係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冇性係咪啊？即係嗰個年代冇諗過離婚㗎嘛，淨係睇總之佢離開要保護啲細路係咪？紅一條條楞一條條楞咁打到，咁啊又要成日同佢爭，佢又要夾佢手指，我又拱門俾佢夾，兩個人係咁拱門，你話我一下拱唔知咪夾死佢。啊，好暴力啊！喂，咁你阿爸有冇鬧下佢咧？鬧下個前夫咧？冇嚇！你估點解唔鬧嘅？冇，即係我諗冇啊！嗰個年代嗬。嗰個年代冇。咁樣咧就，咁後嚟我就話我細佬喺嗰邊就走啦。不如我去美國。如果香港佢都可以成日揾住我嘛。係。係嘛？即係我遠啲咧就。咁我又唔識話離婚嗰啲咯，咁直情就走開咁啦，覺得係。同埋我諗唔容易啊！喺嗰個年代咧，喺呢個思想根本冇諗離婚，冇諗嘅係，淨係逃避啫。係逃避，係走人嘅。都係人哋介紹嘅，請咗4個廚師。我哋識到一個珠寶鋪，係一個好好朋友嘅，即係朋友介紹嘅朋友介紹。咁佢哋有啲廚師就識到嗰個珠寶鋪就介紹咗俾我哋，咁我哋咧就初請一個昌師傅，跟住請洪師傅，跟住請總之就 total 4個師傅。其實好得意喎，嗬！即係一個介紹一個，係咪？仲要話咧，你個鋪仔細細嘅啫喎，就坐滿人喎。但係我啲鋪頭唔知點解一開咧就生意好到不得了。未開門就已經排隊㗎啦，因為咧唔大，唔得嗰10張台仔，唔係幾張嗰啲卡位台，一張大台仔，就另外有幾張細嘅圓台，加住就卡位咁。咁如果一坐滿頭次嗰啲第二嗰啲要等好耐先有得食㗎嘛。咁嗰陣時我哋咧就整到好 Hong Kong style 豉汁炒蜆啊嗰啲啊，係啊，我而家有張 menu 我睇到咧，蘭丸嗬叫做，咁咧豉汁炒蜆大家知唔知道50年前幾錢一碟啊？話俾佢哋知，我哋尋晚睇咗2蚊啊，3蚊啊，3蚊
係啊，好成隻雞先10蚊咋嘛？係啊，成隻雞10蚊，豉椒炒蜆3蚊，可以2蚊又買細碟雞嘅。係啊，係嘛好好笑，我真係覺得好 precious 啊！蘭姐呢個 menu 咧，我會留住佢，好多謝你送俾我。係啊，好咁跟住咧，你仲要咧係啲客咧好到咧排晒隊都好啦，就知道你咧想你快啲做到生意啦，佢哋直情幫你執埋碗喎。係啊係啊，搭埋啲碗係咪？咁樣咧入到嚟嗰啲就好開心㗎啦，因為好似中咗6合彩咁啊，有位坐。咁咧，因為位又唔多嘛，咁佢哋食完之後咧走咧即係減晒啲嗰啲殼啊嘢啊嗰啲咧，將啲台碗搭好晒係嘛，然後佢哋走，等我哋方便快啲一拎走，一抹台第二個就可以坐落嚟。哇！因為外出成條龍排喺度，日日都排。哇！未開門就已經排。Oh my god！所以啲師傅咧都算有啲壓力㗎，因為一到鋪頭外邊已經排，你一定要預備㗎嘛。即係係。嚇咁所以做到冇停手。嗱，因為咧係蘭苑呢一個鋪頭啦，做得咁好啦，咁你可唔可以講下，即係點解冇啦？做乜要執咗佢咧？最後咁樣咧，因為咧，我個細佬大學畢業，但係佢咧就識咗個女仔，就喺台灣嘅。咁佢哋準備大學畢業之後就結婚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咁我個細佬就咁嗰陣時，我媽咪咧就過嚟想參加我細佬個婚禮，咁樣就由香港飛咗過嚟，同埋我個妹添。係大家嚟晒夏威夷啦，大家嚟幾個嚟咗夏威夷，準備係參加婚禮嘅。係咁樣咧，我個細佬就覺得佢咧，第日去咗婚禮之後咧，一去成個幾2個月唔翻嚟，我就會好辛苦。咁佢就話不如咧，趁我喺度，你就帶阿媽咪去食下飯啦。你哋去酒店度嘆嘆。就係嗰晚你出去帶住你媽媽去嘆嘆。係，咁我哋就去咗餐廳嗰度食。係。突然間就接到個電話，話我細佬中咗槍，嚇到我哋就砰砰聲飛車翻嚟。咁原來嘅情形，我問翻啲伙計咧，你細佬中咗槍嗰晚，打落個頭度。哦，點解啊？真係陰公。係啊，好傷心。咁樣咧就原來嗰晚就好滿人。咁樣咧就細佬咧就即係有匪徒入嚟個餐廳度打劫。細佬出咗後邊做，出咗去㗎啦。佢出去後邊做嘢整嘢嘅時候，翻轉頭喺個後門度望到所有人客都踎晒落地下，就有賊喺度，啲槍指住啲人客。咁佢就褪翻出去。咁佢咧就諗住開架車，就去對面馬路打電話報警。咁佢就開咗架車去到，因為對面馬路嗰度有雙圍㗎嘛，有咁去，佢要停喺度等冇車，佢先覺得對面馬路，佢唔知道門口都有賊。咁啊門口原來仲有2個賊喺度拎住槍嘅。咁佢個玻璃窗係打開嘅，因為架車個車個玻璃窗打開。咁個賊見到個業主喺架車嗰度，行埋嚟一槍就打落佢個頭度咯。因為佢要等過馬路啊嘛。係等 cross 去對面先。佢直情唔知道外出都有賊。咁但係佢已經好醒㗎咯，佢見到即係佢喺一個鋪頭後欄做緊嘢，點知一翻入去鋪頭，只見到個踎低晒，啲人咧已經用槍指住啲食客，咁佢就想過去對面馬路報警，因為當時冇手提啊，係咪？係冇手提㗎，佢一定要走去差館度報警。係啊，走喺對面馬路有 Times Market 啦，嗰啲。係啊，報警。係就報警。點知唔知道門口仲有2個賊 hold 住？係。咁啊，見到佢喺個鋪頭出嚟，就打低佢。佢坐喺架車度。唔知道噶嘛，停喺度等要過馬路，等紅燈噶嘛。係啦，因為有車嚟你唔過得噶嘛。係明白。two way 噶嘛。哇！咁呢件事之後真係咁樣，咁當時中咗槍嗰啲伙計就震晒 call 我哋咯，咁啊
警察又嚟啦，咁樣就佢哋 call 咗警察，我哋就即刻由嗰度趕翻嚟。但係我哋唔敢俾媽咪知。梗係啦，本來係嚟飲噶嘛。係咯，本來嚟飲喜酒，而家去喪禮，咁點可以幫住媽咪接受唔到呢？所以就瞞住媽咪又唔喊得，咁樣呢，就將媽咪帶翻屋企，就一味話呢，爸爸要佢翻屋企，叫佢翻屋企先，翻香港先，係唔想係俾知個細佬死咗，唔俾得佢知，咁樣呢，就叫個妹呢，就將媽咪帶翻香港。其實爸爸喺香港就睇到報紙，話蘭苑餐廳有人打死個業主嘅。爸爸喺香港反而知道咗，到阿媽翻到香港先知，但係我哋唔敢俾阿媽面對呢件事啊嘛。哇！你嗰陣時真係又湊住阿媽，係啊，又失去咗你嚟夏威夷就係諗住同細佬，因為細佬喺度，而佢細佬係諗住結婚，又好後生，啱啱大學畢業。我想問下你當時你點過啊？呢啲日子真係。但係因為當時發生你咁一定要面對好多事情㗎，但係你唔，因為仲有好多人側邊㗎嘛，啲夥計啊，嗰啲嘢啊。我諗大家都傻咗。大家都傻晒。嚇傻咗啊！嚇得嚇死啦！教會就嚇到死啦。係啦。教會好多人嚟幫。教會啊，即係好似 Tony Chan 哋啊。或者好彩有教會班朋友撐住。係啊，所以返教會有教會支持差好遠啊！嗬。係啊。有弟兄姊妹。有弟兄姊妹喺度。同埋我相信你好多嘢要搞啊！呢啲文件啊，差人又嚟揾你啊，又係搞嗰啲又要去警察局㗎，又要去喪禮啊！咁嗰陣時呢，就有啲人啊係律師啊、醫生咁嚟我哋度食飯嘅。好彩又識到佢哋。嗰個律師呢，就企出嚟一定要幫。叫佢叫做 Robert 呢啲。喂，其實咧好得意啊，蘭姐你諗下啦，係因為一個鋪頭開咗個鋪頭，而你咧亦都透過呢一個餐廳啦，鋪頭餐廳識咗好多人，係咪啊？當時好多醫生啊、律師啊或者學生啊、家庭都嚟食，而咁樣咧喺個 community 社區裏邊咧，個個都認識你，而好似 family 咁啊。所以當你呢件悲劇發生時，就有人幫手啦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律師有律師幫手，醫生有醫生幫手咁樣，係咪？咁係啊。嗰啲律師企出嚟幫手，我而家仲識得佢哋㗎，因為嗰啲律師好都傷心啊。係啊，有邊個唔傷心啊？蘭姐真係。仲有啊，嗰個律師咧，嗰陣時嚟我哋度食飯咧，就有少少中意我哋個妹添啊。好啦，咁呢啲咧就唔講住啦，呢啲。嗱咁樣咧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呢段姻緣嗬，你冇計劃嘅，只不過話一齊去玩啦，同啲學生咁樣，點知就見到啊 Doctor X 啦，咁樣 X 就 Doctor X 追你啦，咁樣佢亦都係一個學者啊，係一個教授嚟嘅，咁啊我睇個樣幾靚仔嘅。即係喺鬼佬嚟講，幾靚仔，細個佢得意嘅眼大大咁樣喎。好啦，但好得意樣嘢咧，因為阿蘭姐咧雖然話喺美國咁多年，但咧你都好傳統嘅喎。當阿 Doctor X 去追佢啊，佢哋諗住即係拍拖啦，就諗住結婚，佢想求婚嘅時候咧，阿蘭姐竟然話咩啊？要問邊個？問爸爸媽媽咯。咁啊，我哋中國人結婚咧就要爹哋媽咪批准先得嘅噃。係啊，但當時你兩個都成年人嚟嘅咯噃。但係。我話我哋中國嘅習俗嘅係咁嘅。哦，你同佢講習俗啊、culture 啊。係我哋嘅 culture 係。咁我諗佢真係拗晒頭。咁但係佢又好乖喎。咁但係嗰陣時，因為我哋爸爸媽媽咧就跟個細妹住，就去咗卡威住。離島啊，即係離島一個。隔離島啦。隔離島啦。咁佢就跟你過去隔離島。係，咁啊買晒機票就飛去隔離島。就係去見我爸爸媽媽，係要阿爸阿媽批准，係要阿爸阿媽批准。咁樣咧就我知爸爸阿媽就係有批准。咁樣咧就我個妹有個仔好細，叫做方大同。咁佢咧嗰陣時都係幾歲，5歲6歲咁就㗎啦，好細嘅。係。咁佢就話。你要同我個 auntie 結婚，咁你要有戒指先得㗎，咁話佢。方大同講好笑係咪啊？